好，弟兄姊妹早晨，係啦，又好耐冇見大家，咁佢又好高興啦，喺大家面前，我哋今日又有分享信息嘅時間，願主嘅恩惠咧就臨到喺大家當中，好，今日咧正道嘅題目咧就係誰是天父最愛啦，我可以轉去係啦。讀咗經文先嘛，好，讀咗經文先啦，好，經文比較長啊，就我哋，唔讀經文啦，嚟到呢度先啦，係啦，因為咧今日咧經文26節啦，26節嘅經文，創世記第4章，如果大家之前有聽過我喺讀經營嗰度略都係有講過嘅，略講過，即係創世記第4章啦，就係一個嘅，即係大家都一個幾熟嘅一個故事，就係第一單謀殺案啦，係啦，第一單謀殺案，就係呢個嘅該隱殺亞伯啦，該隱殺亞伯呢單謀殺案咧，其實大家都將個焦點就放咗喺該隱同阿伯嘅身上啦，即係大家習慣性，因為好似佔嘅篇幅都比較長啦，一佔咗16節，但係咧，我哋都唔好忽視成章嘅經文咧，裡面咧都有好多嘅人。不過喺講道之先啦，我哋咧都想睇下一個我哋喺讀呢個創世記嘅頭1到11章咧，我哋都要注意一啲嘅事項嘅，係啦，就係咧第一樣嘢咧，就係咧伊甸園咧嘅同埋會幕咧嗰個平衡嘅概念啊，講到好複雜咁啊，伊甸園同會幕係其實咧係有一啲咧嘅相近似嘅，大家互相嘅比喻嘅，即係唔可以話比喻係互相嘅比較。呢個比較咧，亦都係咧係好切合喺過去、現在同將來嘅一個嘅平衡嘅概念啊。點樣為之平衡嘅概念咧？或者咁講啦，聖所就係同伊甸園，即係如果我哋睇一個會幕啦，會幕裏面咧有個聖所，聖所就係上帝即係約櫃喺度嘅地方啦。聖所咧同伊甸園咧都係一個平衡嘅。甚至咧，我哋同將來我哋所講嘅天國咧，都係一個平衡嘅。即係呢一個地方咧，就係一個與上帝親密嘅地方。因為自從亞當同夏娃咧被逐出伊甸園之後咧，佢哋犯罪咧而離開咗呢個同上帝親密嘅地方。佢哋離開咗上帝親密嘅地方，咁去咗邊度啊？去咗一個地方。我哋喺會幕出面咧，就係伊甸園出面嗰塊嘅土地啦。如果我哋喺即係創世記第3章、第4章，我哋會知道咧，佢哋咧就留喺伊甸園外嘅一個土地啊。伊甸園外嘅一個土地咧，但係仍然係喺一個即係喺聖經嚟講咧，佢仍然係屬於一個會幕去包圍，即係咧屬於咧係有上帝同在嘅一個地方嚟嘅。所以咧呢個伊甸園嘅土地咧，我哋喺呢個嘅希伯來文咧，我哋叫做亞達媽。亞達媽呢個地方咧，就係話佢咧仍然係上帝揀選嘅子民，即係屬於上帝嘅人嚟嘅。係啦，離開咗會幕，即係咧今日咧我哋有講嘅一個會講嘅一個地方咧，就叫東邊羅德嘅地方咧，即係喺創世記第4章16節嗰度講啊，係啦。即係東邊羅德就即係解流浪啦，佢喺會幕外就 Ares， 就係即係咧一個將來我哋就講一個我哋認為係一個即係地獄我哋冇得救嘅地方咧，亦都係即係喺將來即係喺聖經嚟講咧係一個我哋外邦人啦，即係唔認識上帝嘅人嘅地方。所以咧呢一個嘅觀念咧，其實咧喺無論係即係喺成本聖經咧。係咁樣去一路咧咁樣係去平衡住咧，一路咧讓我哋讀聖經嘅時候咧，就知道咧原來有一個即係我哋知道咧，我哋咧同上帝親密，有上帝親密嘅地方有同在，我哋有同在嘅地方，甚至離開咗我哋咧，即係離開咗上帝呢個外邦嘅地方。我哋翻嚟我哋現實啦，翻嚟我哋現實嘅時候咧，我哋咧會發現一樣嘢。
我哋教會打開道門，教會打開道門，我哋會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啦，包括一啲我哋覺得係好似睇落去好虔誠嘅人啦。我哋亦都會有好多啲可能係話心裏面有好多嘅問題啊，要去尋找答案啊，或者話有人話信耶穌啊，可能咧令到我哋有着數啊即係會有唔同嘅生活嘅供應啊，咁好多人有唔同嘅需要而翻到嚟教會啊。如果我話我哋翻到嚟教會嘅時候，我哋係會尋找啲乜嘢咧？我哋係咪尋找一樣嘢係上帝所喜愛咧？所以今日我嗰個講題就係話上帝邊個係上帝喜悅嘅人？因為我哋知道咧，上帝喜悅嘅人會點啊？我哋會得福啊嘛。係啦，上帝唔喜悅嘅，我哋咪唔會得福咯。但係個問題咧，我哋點樣先為之上帝喜悅嘅人咧？今日咧，即係除咗呢個嘅該隱亞伯之外咧，其實仲有聖經裏面仲有好多嘅人物嘅，即係喺呢個嘅第4章。咁咧我唔會逐個詳細講，我會咧係分組去講呢一啲嘅人物嘅。第一組壞人嘅代表該隱大家都知道啦，做過啲咩事啊？係啊，殺亞伯啦，係啦，唔係周街揾個亞伯嚟殺咗佢嚇，係啦，係殺一個人就叫亞伯。咁咧，如果我哋細心留意咧，佢嘅信仰嘅成長信仰背景係點咧？創世記4章第一節，大家一齊讀啊！那人和他妻子夏娃同房，夏娃就懷孕，生了該隱。他說：我靠耶和華得了一個男的。好啦，呢一個首先一樣嘢，該隱就夏娃就生咗出嚟啦。咁咧就佢話咧，我靠耶和華得了一個男嘅，係啦。究竟得呢個意思係咩咧？得呢個意思咧，其實咧就係話同一般買賣交易有關。我想問下大家，即係等於咩咧？你會唔會覺得你同上帝嘅一個關係係咩？好似去黃大仙廟，係啦，唔好講黃大仙廟啦，最容易啲嘅觀音借庫，係啦。我今日翻到嚟教會我覺得咧，我抌咗落去紅色袋500蚊奉獻我相信冇人夠我多噶啦。冇人夠我多嘅時候，我相信上帝會賜俾我更多。會賜咩俾我更多咧？等我諗下先嚇。係啦，我可能咧有機會咧，係喎，近來樓價跌喎，唔知我啲奉獻嗰500蚊會唔會成為一個豪宅嘅擁有人咧？係啦，即係大家可能會笑嘅，可能有人會咁諗喎。我唔排除有人真係會咁諗，尤其是當初返教會嘅人嘅時候，係啦，都拜黃大仙、拜觀音都冇出路咯。我返到嚟教會，希望我個仔有份好工做啦。哇，簡單嘅訴求係咪啊？不過我話啦，今次我抌500蚊，下次唔得1000蚊咧，係啊。我哋可能咧會係用一個嘅奉獻嘅心態去買個願望翻嚟。同樣信仰，我哋嘅同樣信仰係咪從福氣，即係呢個福氣係從功德去換翻嚟咧？即係我哋好多時咧，即係話點樣功德換翻嚟咧？就係咧，你睇一啲咧啲有錢佬咧。我哋成日咧都知道佢背後做埋好多啲古靈精怪嘢嘅，但係咧你就知道咧佢係一個大善長嚟嘅，啲咩歡樂滿咩華博愛咩傳咩家咁樣咧，你係永遠見到佢咧，哇好多錢抌落嚟喎，哇佢真係一個大善長啊！但係咧佢背後做好多啲古靈精怪嘢咧，咁我哋咧係咪覺得一樣嘢？我哋嘅信仰同樣都係要靠住呢啲去
即係代表啊，我即係功德夠啦，我功德夠咧，咁啊即係咧同上帝關係嘅自然好啦。嗱，點樣我可以咁樣講咧？嗱，第一，該隱咧佢咧你會發覺一樣嘢㗎，該隱佢嘅職業係咩啊？佢耕田嘅，佢老豆咧嘅職業係咩啊？都係耕田。嗱，佢咧就係一個好特別嘅情況啦，就係話該隱佢發覺，咦我又耕田，我老豆又耕田，即係我子承父業啦，我子承父業有一個好處啦，係咪先？咁啊，阿爸做乜嘢，我咪又做乜嘢咯，係啊，有咩問題咧？咁啊，係啦，而家阿爸嘅心態係點啊？阿爸嘅心態係，我覺得我要同神一樣啊嘛，我嘅心態我要同神一樣，佢嘅心態咪自然。我學阿爸啊嘛，我學阿爸，我咪同上帝即係我咪要一樣咯。我哋首先睇下呢個啦，即係該隱佢另外一個，即係佢嘅作惡動機係咩咧？就係聖經嗰度咁講啦，創世記第4章第5節，我哋一齊讀啊。卻看不中該隱和他的供物，該隱就非常生氣，沉下臉來。上帝嘅教導咧係咧，我哋咧唔會因為供物咧去影響到上帝對人嘅觀感嘅，因為咧即係等於一樣嘢頭先所講啦，有啲有錢佬古靈精怪，你作惡就作惡啦，上帝梗係知道你作惡啦，你唔係用我去即係去作惡完之後啊，跟住咧我就即係去捐俾啲慈善機構啊，然後咧就可以話啦，我積翻啲功德就話啦，我就可以有一個。即係上帝會欣賞我嘅，係啦，即係咧，所以咧，我哋喺呢個信仰上面咧係絕對冇呢一種嘅觀念嘅，所以咧，大家就要去留意清楚啦，係啦，咁咧，所以咧係上帝嘅教導咧係唔會因為供物嘅影響觀感啊，所以咧你會睇得好清楚嘅，看不中該隱係個人嚟噶嘛，同埋佢嘅供物噶嘛，人同供物根本就係分開嘅，但係咧上帝喺呢度咧就會知，即係我哋會知道一樣嘢，供物即係啦，供物同個人人格有時都即係等於頭先所講咧，人格同埋你俾嘅供物咧，你可以有好大嘅分別。但係咧，上帝咧係一唔睇重嘅時候咧，就係唔睇重㗎啦。上帝唔會將呢樣嘢去分開嘅。所以頭先所講啦，該隱佢自己以為嘅優勢係咩啊？長子。大家都知道大仔啊係點㗎？即係如果我哋有細路，通常大仔即係做老豆或者做阿媽對大仔有咩期望啊？分兩份咯，樣樣都係樣樣都分兩份啊嘛！哇，你絕對係講聖經嘅，係啊，聖經都係咁嘅。聖經係咩㗎？聖經話長子分兩份，係啊，啱啊，長子分兩份啊嘛。仲有一樣嘢，佢子承父業，喂，有咩啊？我客觀上我同亞當係最似嘅，仲有一樣嘢，你會發覺你一陣間咧，我都會分享到咧，亞伯咧佢個名唔係亞當夏娃改㗎，係啊，唯有該隱咧係亞當夏娃改佢個名嘅。你會發覺如果係話亞當夏娃改佢個名，亞伯咧即係呢個細佬咧唔係阿爸阿媽改呢個名，你會覺得個阿爸阿媽錫邊個多啲啊？就係梗係食大嗰個啦，係啦，即係喺聖經嚟講咧，呢一度咧好明顯係話俾你知，阿爸阿媽係食大嗰個嘅。好，阿爸阿媽食大嗰個，但係咧嗰個問題就係啦，阿爸阿媽嘅信仰有問題，你就完全跟足咗阿爸阿媽，咁咪變咗佢嘅信仰咪繼續有問題咯。佢嘅信仰繼續有問題嘅時候，咁咪佢嘅信仰問題就係第一延伸咗父親嘅罪惡啦，第二咧佢係以為供物咧可以收買上帝啊嘛，即係就等於頭先所講啊嘛。第三咧，佢嘅目光咧係對人唔係對上帝，目光唔係對人對上帝有咩嘅問題啊？有冇諗過一個問題？即係等於一樣嘢啦。我同阿楊牧師同一間神學院出身嘅，係啦。阿楊牧師咧，咁啊佢嘅。即係佢即係實際上咧，咁啊佢係即係讀嘅科目啊，即係讀嘅老師咧好過我。有嗰啲老師嘅，即係啦。我希望神學院唔好聽到覺得好介意啊。係啦，咁啊
係啦，咁啊楊牧師嘅屬靈嘅操練好過我，跟住我咧，如果我係對人嘅話咧，我又會覺得我會同楊牧師去比較，喂，你乜都好過我啊，即係你嘅資源好過我，咁啊我真係唔掂啦，係咪先？咁又開始有一種比較，就係一種即係一種咧比較喺度啊！呢啲比較好唔好啊？冇意思嘅。因為上帝佢安排你個每一個人喺嘅生命嘅時候，佢會有唔同嘅人嘅有唔同嘅意思去做佢唔同嘅工作噶嘛，所以人比死人啊嘛，所以當人嘅眼光係對住人去比較嘅時候，咁自然就死人啦，即係啦，正如我哋中國傳統咁講啊嘛。但係其實我哋如果目光對住上帝嘅時候，我哋會唔會覺得啊係喎，楊牧師佢嘅即係教育嗰方面啊，又好過我啊，各方面好過我。我只係會覺得一樣嘢，楊牧師只係上帝用嘅一個因素，我呢個傳道又係上帝另外用我一個因素，冇得比較噶嘛，就係各有各嘅好處，各有各嘅嘢恩典嘅時候，我哋就會將榮耀去歸俾上帝啊嘛，係啦，所以就話該人嘅信仰問題出現咗呢三個問題嘅時候，咪發生一個作惡嘅經過啦。係啦，上帝問一個問題啦，你點解生氣咧？你點解沉下臉咧？你會發覺一樣嘢，上帝知道人衰嘅時候咧，佢都仍然咧係有一個挽回嘅機會嘅。上帝知道你錯，佢如果唔出聲問你，你會唔會有機會去諗、去反省自己有咩問題啊？佢冇去諗。佢將佢自己嘅負面情緒比較上面嘅負面情緒，點解個細佬好過我啊？嗰方面嘅情緒咧，就咧將個負面情緒咧係轉化做一個負面嘅行為。所以上帝再勸佢一樣嘢，你若做得不對，罪就伏在你面前。他想要控制你，你卻要制服他。呢一句説話咧，其實咧睇落去咧就係普通一句好似普通一句道理咯。但係其實呢一句道理咧係啱啱發生過冇幾耐嘅事嚟嘅啫。創世記3章16節，創世記3章16節係講咩啊？大家記唔記得啊？創世記3章16節咧係審判阿夏娃。審判阿夏娃就係話你咧，即係因為你犯罪嘅緣故咧，你咧就要係將來咧，你係要戀慕你嘅丈夫，然後咧你嘅丈夫咧亦都要管轄你。兩個字咧係相同嘅字嚟嘅，係啦，即係控制同埋戀慕、制服同埋管轄咧係相同嘅字嚟嘅。上帝佢嘅教導，佢唔單止係用一個説話去教導，仲要話俾你知即係你阿媽曾經發生嘅環境，而家咧係將來會係相同地係好似一個影印機咁影印翻喺你身上面出嚟，好形象化去話翻俾你知。嗱，唔係我講一個嘅。即係普通嘅一個嘅道理嚟嘅，呢一個形象，你阿媽已經發生咗呢個形象㗎啦。而家咧你犯罪咧，罪咧亦都會咧好似你阿媽咁樣去黐住你阿爸一樣個環境。所以咧，佢上帝要俾該人咧有一個聯想嘅方法，去咧令到佢咧係去真係去諗清楚，喂。你嘅情況咧係會發生咁嘅喎，你想唔想好似阿媽黐住阿爸咁咧？好似糖黐豆咁咧，唔甩身㗎。即係喺而家呢個時代咧，夫婦嘅關係啦，能夠糖黐豆我都唔知係幾好，即係幾幸有呢樣嘢嚇。但係咧，如果係話當時嘅情況，男人同女人大家係原本係一個獨立嘅個體，但係咧。阿媽原來咧係離不開阿爸嘅，咁你會覺得點樣啊？哇！死啦，黐住咁樣啊！哇！但係如果嗰個唔係阿媽嚟嘅，你冇愛嘅，你係罪嚟嘅，哇！黐住你周身都唔舒服噶嘛。好啦，但係該人點啊？該人佢話啦，該人佢後尾去做嘅動作啦，
作惡嘅經過。該人與他弟兄亞伯說話，二人正在田間，該人起來打他兄弟，把他殺了。呢個經過係點呢？連串嘅步驟，第一，該人說話，喺聖經嘅原文裏面咧，冇話佢哋係對話，係說話，即係咩意思啊？我 order 你，我命令你，有我講冇你講。該人說話，言語嘅壓迫。第二，走到他們的田裏，行為壓迫，然後跟住咧表現自己強大。嗱，原文咧冇話該人打亞伯㗎嚇，該人只係起來嘅。起來係咩啊？即係咩啊？如果我哋咧睇啲古惑仔電影咧，好興咩㗎？喂，兇你係啦！嗱，我而家兇你㗎，我冇打你㗎，先至聲明啊，係啦。然後咧態度嘅壓迫，跟住咧就係殺，係啦。喺度不斷咁將佢嘅行為去升級，然後咧乾脆就搞掂佢，係啦。然後上帝嘅判決係咩啊？好，大家讀一讀啊，4章16節。於是該人離開耶和華的面，去住在伊甸東邊羅得之地。頭先引言都有講咗啦，羅得係咩啊？羅得咧係代表流浪同放逐啊。我哋想唔想我哋嘅生活由一個豪華嘅居所轉到去一個流浪嘅荒地咧？冇人想嘅，係咪啊？如果我哋嘅生命係願意嘅，繼續咧係留喺呢個伊甸園，願意係咧上帝喺你做錯嘅時候提醒你，你係願意去悔改咧，上帝依然係願意俾你係留喺裏面。亞當犯罪，原本佢係喺一個豪華嘅居所，結果俾上帝趕咗出嚟啦。而家趕咗出嚟，不特止趕出嚟，然後該人咧再犯罪嘅時候咧，要放逐佢，要佢一世流浪。你哋會覺得點啊？該人冇問題喎，你有冇發現啊？該人冇問題。一陣間講點解該人冇問題啊？好啦，耶和華就另外一樣嘢，耶和華就給該人立一個記號，免得人遇見他就殺他。你會發覺上帝就算對呢個咁衰嘅人都好咧，佢都好有恩典嘅。所以咧，上帝咧嘅愛咧遍及咧每一個咧所有人啊，應該咁講係啦。就算咧你就算幾衰都好咧，上帝都有恩典。立一個記號，我哋喺度諗啦，立一個記號，立咩記號咧？會唔會係幫佢紋個靚身咧？係啊，或者打個紋身，我哋而家就叫做好興啦，即係香港而家呢個文化係咪先？但係以前我哋即係古代歷史啊，如果紋個字喺塊面最係啦，咁我哋就知道哇，呢啲嘢好醜啦。即係總之咩記號都唔緊要。其實最重要嗰樣嘢，我哋睇翻咧一個平衡嘅經文，創世記3章21節，上帝對亞當夏娃愛嘅記號係咩啊？亞當夏娃衰咗啦，上帝用我俾件係啦，你唔好着樹葉啦，樹葉遮唔到㗎。嗱，我俾件獸皮你啦，嗱，獸皮咧靚啲係咪先？嗱，着起嚟都型仔啲啦，係咪先？大家係啦，大家女仔以前係啦，會追求咩㗎？係啦 ，fur 係咪啊？而家就話啦，保護動物唔着 fur 㗎嘛。但係以前啊，哇 fur 幾名貴啊，係咪先？嗱，但係而家一樣嘢啦，係同樣一樣嘢，嗰個人衰咗啦，犯罪啦。上帝係咩啊？上帝話縱然犯罪，佢仍然有個記號喺身上面啦，就係話啦，嗱，見到呢個記號咧，嗱，你哋唔好殺嗰個人啊！嗱，我而家上帝就係保護佢哋啊！係啦，頭先啱頭先所講啦，就係話其實該人稀唔稀罕咧？
呢個永遠嘅流浪，你覺得佢會覺得呢個永遠嘅流浪對該人有冇所謂啊？冇所謂，因為咩啊？該人跟住生了以諾，該人建了一座城。好啦，我哋咧就睇，我哋咧喺創世記咧讀到呢一度咧，即係除咗你見到家譜嘅幾個名之外咧，我哋就成日覺得哇文明嚟啦，文明嚟啦。咁啊係啦，該人嘅文明係咩咧？好啦，生了以諾咧就該人建造一座城。以諾係咩意思啊？係啊，唔係楊以諾，係啦。以諾係咩意思咧？以諾咧就係一個咧門徒咁嘅意思啊，係啊，門徒啊，奉獻者啊，好人招攬門徒冇問題，而家係壞人招攬門徒喎，係啊，好開心啦，係咪先？我流浪有乜所謂啫？嗱，我繼續啲招攬呢一啲咧，係啦，幫我一齊做壞事嘅人，係啦，好啦，然後佢唔單止招攬敵對神嘅門徒啊，仲要係咩啊？上帝都唔再保護我，我靠咩保護啊？我靠咗城嚟保護我咯，係啊！上帝已經幫佢立咗記號嘅喎，記號唔殺佢嘅喎，點解佢仲要起個城啊？我唔相信上帝佢真係咁掂，所以我先至咧起咗城。我更加覺得我自己起咗城更加掂，因為咧上帝嘅保護，我都會周街行㗎，係咪先？但係咧，我如果起咗城嘅時候，我有咁多嚿石頭去保護住我仲唔更加覺得安穩？好啦，問翻大家一樣嘢，我哋好多時信耶穌咧，我哋好多時信耶穌咧，你會唔會覺得上帝嘅保護咧係好實在？我哋成日都會覺得啊，都係要有翻啲保障好啲嘅。係咯，係喎，近來邊隻股票啊？寧德時代啊？喂，寧德時代 IPO 喎，喂掂啦，喂我話一定升嘅喎，喂不如我入翻幾手啊？係我就嗱而家存款開始預備利息開始跌啦，喂我買隻寧德時代搞掂啦，係啦又喂應該升啊，嗱我財富應該會增值㗎啦。我哋成日都會有好多自己嘅意思去諗自己會係點啊？自己會即係我自己係咪好安穩咧？靠上帝得唔得㗎？我靠上帝有冇飯食㗎？我係咯，我不如買不如見到喂係咯，寧德時代上市啦，喂我買翻幾隻係啦，袋翻落袋啊，喂咁我財富仲可以增值添喎，我靠上帝做咩啊？好多時我哋咧，尤其是我哋現實嘅社會咧，我哋都會有好落入呢啲咁嘅試探嘅，係啦，靠自己嘅聰明，唔需要有上帝。好啦，跟住落去啦，就係啦，4章18節啦，繼續佢嘅後代會發生咩事啦？我哋讀一讀啦。以諾就生以拿，以拿生米戶雅利，米戶雅利生馬土撒利，馬土撒利生拉麥。好啦。淨係睇個名唔掂嘅，因為咧，我哋睇舊約聖經咧，尤其是創世之前嘅聖經咧，一定要睇名嘅解釋嘅，我哋先知道咧究竟發生咩事嘅。好啦，該隱就生咗佢嘅門徒啦，門徒生咩啊？門徒生個城出嚟，個城咧生完出嚟咧，上帝去擊打佢哋。擊打佢哋咧唔緊要，我被擊打啊嘛，我咪寧願做陰間嘅人咯。我做陰間嘅人咧，我就顯得咧我哋咧陰間呢班勢力咧好強大，係啦。然後咧就發生咗咩事啊？佢哋咧呢個咧罪嘅進程咧，上帝咧對佢哋毫不記念啊！你比較第5章嘅家譜啦，點解會比較第5章嘅家譜？第5章嘅家譜咧。係會講咩㗎？邊個生邊個，幾多歲生邊個，幾多歲死㗎嘛？但係嗰人佢哋冇嘅，即係代表咩啊？佢哋其實得個名，上帝知道佢有佢嘅存在，但係上帝從來冇紀念佢哋，即係等於一樣嘢。你如果錫一個人，你會咧好多時咧，你都會盡量去記得佢嘅生日日期啦。係啦，你同你老婆好親密嘅，你盡量會記得佢哋拍拖日期啦、結婚日期啦，係咪？
你對佢唔錫嘅，你越對佢完全冇印象嘅，你老婆又會擰甩你耳仔，搞錯啊！點解你唔記得我嘅結婚日期㗎？結婚週年紀念啊，乜都唔記得嘅你。係啦，錫同唔錫嘅關係嗱，記住啊，男仔可能有啲咁嘅缺陷，你哋女仔唔好翻屋企擰甩你哋啲老公啲耳仔啊，係啦，即係佢，總之佢有心就得㗎啦嚇，係啦，即係總之呢一樣嘢，記得佢嘅年歲就代表上帝咧係眷顧佢哋咁嘅意思啫。好啦，繼續落去咯喎，拉麥發生咩事咧？原本一夫一妻制嘅，變咗一夫兩妻啦。一夫兩妻娶了兩個妻子，一個名叫亞大，一個名叫洗拉。亞大係咩啊？化妝，洗拉代表陰毒，係啦。嗱，罪人生嘅即係罪人娶嘅老婆咧，都係特別可愛㗎，係啦。可愛在咩啊？中意啲化妝啦，即係咧原本可能佢係巫婆嚟嘅，可能跟住一變到係啦，變到即係阿熱巴咁樣嘅。係啦，咁陰毒咁唔使講啦，陰毒即係咧唔出陰招嗰啲啊嘛。好啦，係啊，唔緊要，佢最緊要咧破壞咗一夫一妻，係啦，放縱情慾咧，女性可以變成商品啊。一夫一妻咧先唔會係商品啊嘛，一夫兩妻先係商品啊嘛。因為大家冇咗嗰個平衡啦嘛，即係個天平冇咗個平衡啦。咁咪你會一夫兩妻先會覺得平衡落去咯，咁變咗呢個關係咧，其實咧就變咗一個商品嘅交易啦。然後咧仲有一個兒女引誘犯罪嘅組合，係啦，佢有4個兒女嘅。如果我哋睇清楚咧，亞伯嗱，你睇落去咧好開心㗎。喂，我哋睇聖經咧，基本上咧就話係喎，喂佢咧就係織帳棚同埋呢個咧畜牧嘅祖師，係啦。但係點解佢要做一個畜牧嘅祖師咧？係啦，就為咗加速動物去繁殖咧，同埋作呢個商品去積財啊。因為咧亞伯嘅意思係咩啊？財主啊，係啦。另外猶八，喂又有音樂喎，喂敬拜好開心啊，開始有音樂啦，係咪佢哋嘅用途係用嚟敬拜咧？音樂嘅祖師，因為佢加速咗呢個動物嘅繁殖啊嘛，咁佢咪可以咧去殺啲動物啊，因為以前嘅動物咧係動物還動物，人還人㗎嚇，人冇權管係，喂人只係咧係去管理動物，冇權去殺啲動物嘅，除咗係你係真係牧羊嗰個即係亞伯咁樣嚇，係啦，但係咧佢係用嚟殺害呢個動物咧，用佢嘅骨同角咧去製造催情嘅樂器，佢嘅意思係羊角啊。好啦，土伯該隱咧就即係佢嘅意思係該隱嘅世界，該隱殺人啊嘛，佢係銅鐵嘅工匠，係啦，製造呢個殺戮嘅刀具，係啦，以該隱為佢嘅偶像。拿瑪女仔嚟嘅，女仔係咩啊？用美色同感官去取悅人。我唔讀落去啦，係啦。總之呢個犯罪嘅組合咧，你咧總之識得一個咧，你就知道咧踩咗落個陷阱嗰度㗎啦。即係你慢慢去聯想一下咧，你就知道咧踩咗落個陷阱嗰度啦。所以咧一家人咧可以按自己嘅私慾咧彼此配搭去製造一個恐怖嘅世界，係咪好恐怖啊？其實就係話我哋有罪嘅人一開始咧佢唔肯認罪嘅時候，咁佢咧一路咧靠住自己咧就會做好多咧越來越壞嘅事啦。然後啦，所以咧拉麥咧可以好沙塵咁去同大家講啊，就係話咧，好啦，呢句説話我讀俾大家聽啦。拉麥對他兩個妻子説：亞大洗拉啊，聽我的聲音；拉麥的兒子，因為拉麥的妻子啊，側耳聽我嘅言語。大人傷我，我把他殺了；小孩損我，我把他害了。若殺該隱，遭報7倍；若殺拉麥的，遭報77倍。呢個意思幾樣嘢嘅。第一樣紅色嗰度，拉麥自恃佢嘅自己強大，用命令嘅語氣。你有咩方法你去命令你嘅妻子啊？你做妻子你條氣會唔順㗎啦，而家係咪啊？阿老公去命令你落去幫我買啲日用品上嚟，你條氣會唔順㗎嘛？但係佢係命令語氣，點解妻子會接受啊？
我做女人嘅地位已經係再低得無可再低嘅，咪焗住要接受咯。好啦，第二樣嘢，好多人研究究竟拉麥有冇殺人，其實最緊要嗰樣嘢唔係因為佢有冇殺人，佢係用一個條件性嘅格言咧去表示咧我自己任意妄為，因為咩啊？我背後點啊？我啲仔女咁強勁，犯罪集團咁強勁，我做咩都得啦，係咪啊？或者可能係對妻子嘅恐嚇㗎。嗱，你唔好啊，即係嗱，通常啲老婆對住，即係啲老公對住老婆鬧交咧，嗱，你唔好阿支阿左撈飛撈科啊，係啦，妻子可能咧係對妻子嘅恐嚇，係啦，因為嗱我啲仔女咁強勁，我又咁強勁，你啊有咩事咧去管我啊？係啦，就係可能咧。佢話俾你知，嗱我而家咧就係咁強勁咧，乜嘢事都做得出嚟㗎啦。好啦，最重要一樣嘢，神係話殺該人會遭報7倍啊嘛。佢而家係話自己傷害佢嘅人咧就會遭報77倍。佢暗示一樣嘢就係話，我比上帝更加強大，同埋更加惡、更加嚴厲，比上帝更加大。所以第一組嘅壞人代表。上帝愛唔愛佢？愛過。上帝俾個咩啊？唔殺佢嘅暗號啊嘛。上帝愛過。最重要一樣嘢，上帝真係有愛，但係佢哋要點啊？冇啊！你叫我流浪咪以後流浪咯。我以後流浪我咪唔靠你咯。我唔靠你之後我咩啊？我咪形成我嘅犯罪集團咯。所以就話第一樣嘢，我哋去思想該人點解會變成咁？好啦，好快啦。第二個義人代表亞伯，大家都知道，如果係話上帝一定錫亞伯㗎啦，係咪？係啊，點解上帝錫亞伯啊？好啦，首先佢嘅信仰背景先，他又生了該隱的弟弟亞伯，創世記第4章第2節嘅開頭。又生了咧嘅原文嘅意思咧就係照樣再造去添上嬰兒，即係話原本佢該隱，好知道好快啊，係啦，係原本佢知道咧該隱咧係咁樣咧去生一個咁嘅細，即係佢咁樣生嘅細路之後咧，照版煮碗咧就生另外一個細路，即係咧佢係一個 copy 嚟嘅。好啦，頭先所講啦。亞伯咧係唔係阿爸阿媽所改名噶嘛？佢個名叫虛空，所以咧係同一時代生嘅，所以佢嘅觀念咧同樣一樣嘅。好啦，亞伯嘅特徵係佢懂得體貼上帝，佢將呢個羊群嘅頭生同埋羊嘅脂肪獻上，知道咧上帝喜歡啲乜嘢咧，佢識得咧去取悅上帝。所以咧呢一個咧係基本上咧係上帝愛佢，係基本上係因為咧佢嘅態度同埋咧佢知道上帝中意啲乜嘢，佢係識得咧去取悅上帝嘅，係啦。呢一個咧係出自真誠嘅敬拜。好啦，佢生命短暫但係有意義嘅。創世記第4章10節嘅後面咧就係話：你弟弟嘅血嘅聲音咧喺地裏面咧向我哀號，係啦。就係咧，係話俾我哋知咧，義人係需要受苦咧，上帝會伸冤。喺當中咧，我哋會慢慢咧就會睇到一樣嘢，亞伯佢其實佢係一個咩啊嘅代表啊？我哋有冇可能係成為一個義人啊？我哋只有可以靠耶穌基督嘅寶血先可以成為一個義人啊嘛。但係咧，佢嘅義行咧成為贖罪嘅祭牲咧，令父母反省回轉啊！我哋點樣睇到佢係令到父母反省回轉啊？第三組嘅代表啊，所以好快啦。第三組嘅代表失特，亞伯點樣影響亞當嘅價值觀啊？我哋讀埋呢段經文啦。亞當又與妻子同房，他就生了一個兒子，給他起名叫失特，說神給我立了另一個子嗣代替亞伯，因為該隱殺了他。失特嘅意思係根基嘅心態咧，就根基嘅意思咧，就代表咧係在上者俾我哋一個設定啊。原本佢同上帝嘅關係係一個交易嚟嘅，
但係咧，而家咧經過咗呢件事講到明啦，經過咗呢件事嘅時候咧，佢知道咧佢知道咧生命咧係上帝係賦予嘅，所以咧心態改變咗啦。信仰嘅觀念就係生命咧順從上帝嘅安排。你係咪見到佢亞當咧喺呢一個嘅故事裏面咧係有一個嘅好大嘅轉變？係啦，係喺從佢嘅説話嗰度可以睇得出嚟嘅。佢有一個悔改嘅表現。塞特也生了一個兒子，起名叫以羅士。那時候人開始求告耶和華的名。好啦，以羅士嘅意思係咩啊？軟弱同埋將死嘅人，即係話俾咩啊？話俾我哋知咩啊？喺亞伯身上咧，我哋睇見咧肉身嘅死亡；喺該隱身上咧，睇見靈命嘅死亡。分別咧喺分別善惡樹嘅死亡實現咗喺人類嘅身上。亞當同夏娃親身去睇到啦。從過去嘅經歷嘅裏面咧，佢承認咧自己咧不如上帝去掌握生死嘅，係啦，醒悟咧唯有承認自己軟弱咧，先能夠得到真正嘅生命。過去咧，上帝咧係同人哋相處咧係平衡嘅對談嘅，即係喺創世記第3章啊嗰度咧，大家嘅交易係面對面嘅對談嘅。但係現在咧，上帝嘅地位崇高。溝通咧，同埋你去求上帝咧，只能咧係求佢嘅名嘅啫。即係你已經咧，上帝已經係咧唔會去親眼去見你，但係咧你只係可以藉住上帝嘅名咧，我能夠咧係可以同上帝去溝通。所以咧，以真誠去表明咧人嘅地位咧去卑微。所以上帝究竟佢最愛係邊？最愛係咩人咧？好啦，結論啦。嗱，頭先講過啦，會幕係咩啊？伊甸園係啦，同在啦。該隱嘅文明咧係用咧罪惡堆砌咧，罪惡係用罪惡堆砌並將人類推進至自以為上帝嘅極致啊，係啦，因為佢已經喺會幕出面啦，佢係應該係受嘅地方咧係地獄嚟嘅，係啦。祭壇啦，亞伯咧預表世人對基督嘅棄絕啊，為義犧牲，家族因此悔改，承認上帝嘅主權啊。所以咧，亞伯咧係預表咧，即係一個祭壇預表咧，基督嘅犧牲咧去拯救呢個塞特嘅一家。塞特嘅後裔咧承認自己軟弱，高舉上帝，將自己謙卑下來咧，去蒙揀選咧並得到紀念，係啦。所以咧喺會幕裏面咧，仍然咧上帝與呢一班亞當同塞特嘅後裔同在，所以你哋選擇做邊一個群體呢？我哋祈禱，天父願你喺當中幫助我哋啦，幫助我哋去做一個正確嘅選擇。我哋翻到嚟教會，我哋有好多時咧，有好多唔同嘅需要唔同嘅學習，但係我哋知道一樣嘢，我哋最重要嘅係如何討你嘅喜悅，我哋先有過一個蒙福嘅生命。喺當中有咁多嘅人物去經過嘅時候，我哋如何做一個嘅選擇，做一個決定，我哋去做一個咩嘅人物先為之係上帝你最喜悅呢？願主你嘅靈喺當中幫我哋動工，願上帝親自我哋與我哋同在，禱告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而求，阿門。我唔好意思啊，晏咗。